咁我哋嚟介紹下我哋新出嘅 Sensor 沖水，咁佢呢個係比較 mini 啲嘅，咁我哋拆箱睇下先。呢啲係佢嘅配件啦，係啦，呢啲係配件。咁我哋先配對完先拎去座廁嗰度安裝啦。咁佢有俾一條電線嘅，我哋咁先將呢一個沖水，呢度有個防水嘅冚嘅，我哋先掹落嚟。先將呢一個叉上咗電 ，OK， 咁大概10秒鐘左右啦。呢個通咗電之後咧，我哋再將呢一個 sensor 沖水再通翻電，係啦。咁呢個通你顯咗綠色之後，通咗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掹開啦。咁佢哋就配對成功啦。咁我哋盒入邊咧都會有份安裝說明嘅，都可以跟住份安裝說明睇。咁呢個咧，我哋要先拆出嚟。頭先已經配對咗啦，咁我哋先拆出嚟咧，將呢一個膠紙撕開。咁我哋貼咗喺呢個方呢個位置上面，係啦，跟住再將佢咧合埋一齊。咁我哋去對準個位置，一定要喺大水呢個位置啦。咁對準位置之後 ，OK 啦。咁我哋就將呢一個膠紙撕出嚟。呢個膠紙撕咗出嚟之後咧，咁就要大力少少撳落去啦，大力少少撳落去啦。咁呢個咧，仲有一個重點就係佢會配上一個透明嘅膠紙啦。我哋要將膠紙貼喺水箱蓋嘅兩邊，咁樣就防止佢沖水嘅時候咧，水箱蓋會彈起。係啦，先貼喺呢度兩邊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呢個啦，佢已經配對成功啦。咁呢個咧係遮住呢個冚，跟住咧將膠紙貼喺上面，睇你貼喺邊個位置嘅啫。哦，呢度已經有膠紙，你覺得唔夠厚嘅話，可以再貼一個，咁樣就係黐喺牆上面嘅。咁或者你黐喺呢個水箱咁樣擺喺度都得。咁啱啱咧我配對成功啦，磨下手咧佢會自動沖水，因為貼咗膠紙嘅原因咧，呢個就唔會彈起身啦。咁呢個嘅話就視乎於你自己想貼喺牆身又好啦，水箱側邊又得啦，或者水箱面都可以，咁樣已經安裝完成。